姊妹平安。2025年好快又會過去啦，2026年新嘅一年又快嚟到。我唔知你帶住一個咩嘅心情嚟到迎接新嘅一年呢？如果我話俾你聽，主耶穌好快翻嚟啦，佢真係好快翻嚟啦。我唔知你會唔會覺得，哎呀，又講呢啲，提咗好多次啦。但係如果真係耶穌翻嚟，你估你嘅心情會點樣呢？我相信唔同嘅基督徒有幾種唔同反應。第一種就係，哇，我好想主耶穌快啲翻嚟，我等咗好耐啦，我好想見耶穌，所以有啲係好期待，好期待。另外有啲就話，哎呀，我都驚驚地嘅，因為主耶穌翻嚟會審判噶嘛。哇，咁我點面對佢啊？我有好多罪喎，我做咗好多佢唔中意嘅嘢嘅，所以有部分人咧就好驚嘅，帶住一個畏懼嘅心，唔係咁敢去見耶穌。仲有第三類就根本冇預備，根本冇期待見耶穌。哎呀，佢哋覺得講咗幾千年咁耐啦，耶穌幾時會翻嚟咧？哎，有排啦。於是佢哋就完全唔準備，又冇期待嘅心，又唔中意聽呢個話題，佢哋就擺低咗啦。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唔知你係屬於邊一個類型，你到底預備好自己見主耶穌未啦？喺馬太福音裏邊就有一個比喻，馬太福音第25章由第1節到13節，耶穌就講咗10個童女嘅比喻，有10個童女，佢哋都係等呢個新郎嚟到嘅，因為佢哋好想去呢個嘅筵席啊。因為如果新郎嚟到咧，佢哋就可以開始一個好盛大嘅婚禮嘅筵席，所以個個都會喺度等啊。仲有佢哋全部帶住油燈嘅，因為當時唔知道呢個新郎幾時嚟。如果係夜晚黑嚟，咁一定要點着盞油燈先有光啦。如果唔係，你點照住條路啊？而且嗰陣時係啲田間嚟嘅，哇，好黑噶嘛，咁必須要有燈。所以呢10個童女全部都預備好晒一盞嘅油燈，但係分別喺邊度呢？就當佢哋都喺度等，有啲又喺度瞌眼瞓啊，有啲又喺度傾偈啊，因為太耐啦，等得太耐，突然之間就話新郎嚟啦，新郎嚟啦，哇！於是全部扎醒晒，咁咧，於是有5個童女，佢哋唔單止預備燈，而且燈入邊係有油嘅。大家如果見過嘅話咧，嗰啲猶太人嗰啲燈係扁扁平平嘅，裝得好少嘅油，咁入邊咧就有支燈芯，咁樣咧就點着支燈芯。原來有5個童女，燈入邊係預備好油嘅。於是5個童女即刻點着佢哋嘅燈，就出去迎接新郎嚟到。另外都係有5個童女，冇錯，佢哋有燈，但係好可惜，燈裏邊係冇油嘅。於是佢哋就同另外嗰5個童女講：哎呀，可唔可以分啲油俾我哋，等我哋都可以點着燈啦？咁嗰5個童女就話：不如你哋去買油嗰度去買啲油啦，我驚分咗俾你哋，我哋2個都唔夠半路中途，大家都熄咗，咁點算啊？唔得，唔分得俾你。於是嗰5個童女就只好去嗰啲賣油嘅地方去買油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新郎已經嚟到，於是門就關上。佢哋就喺入邊慶祝快樂，可以享受呢個新郎婚姻嘅筵席。呢個係耶穌所講一個好提醒我哋嘅比喻。10個童女得一半係預備好嘅。咁我好想問你，
你係屬於邊一半呢？一半係預備好嘅，一半係冇油嘅。佢哋有油嘅，佢哋就可以享受主人嘅快樂。哇！嗰個筵席真係好豐富啊！而且佢哋可以同新郎一齊慶祝，新郎又會祝福佢哋，將好多嘅好寶貴嘅禮物送俾佢哋，同佢哋分享，享受呢個天上嘅筵席。但係好可惜，另外嗰5個冇預備油嘅，聖經話佢哋只能夠喺外邊黑暗嘅地方哀哭切齒，喺黑暗嘅地方哀哭切齒。原來有準備同冇準備係有極大嘅差別，係天淵之別啊！有預備好嘅就可以享受一個天上邊婚姻嘅筵席。各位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哋已經被邀請去赴羔羊嘅婚宴。呢個係喺啟示錄裏邊，聖經好清楚講嘅。我哋作為屬神嘅兒女，我哋已經有資格，我哋已經被邀請去赴羔羊嘅筵席。但係好可惜，如果到時你盞燈入邊冇油，你點唔着盞燈，咁你點去赴呢個羔羊嘅婚宴啊？所以呢個比喻提醒我哋好多嘅嘢。第一，我哋必須要時刻警醒守望啊，警醒禱告，等候主嘅再翻嚟，係要等嘅。冇錯，等係我哋都好唔想。你試過等人未啊？梗係試過啦。本來約咗幾點鐘喺尖沙咀嘅渡海小輪碼頭嘅見面嘅，哇！結果遲咗15分鐘仲未嚟，遲咗半個鐘頭仲未嚟，你打電話俾佢又冇人聽喎，咁點算啊？等又唔係，唔等又唔係，都過咗半個鐘啦。哇！心裏邊嗰種嘅彷徨，嗰種嘅焦慮，等唔到人嗰種嘅焦慮。所以我哋等候係好艱難嘅事，但係如果你願意去等，咁你就有機會去進入呢個婚姻嘅筵席。第二，嗰5個有準備嘅，係佢哋時時都預備好，佢哋唔理咩時候，燈入邊永遠係有嘅。只要一聲號令底下點燈，哇！佢哋就可以即刻點着盞燈。各位，我嘅燈需要油啊！我哋舊陣時成日唱一首歌，我的燈需要油，求主上賜下，我的燈需要油呀，我嘅燈需要油，求主上賜下，使我燈可以不斷發光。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哋嘅燈必須有油，有油就可以隨時點着，有油就可以隨時照亮。耶穌都話：我哋人點燈唔係放喺斗底下，係放喺燈台上，就可以照亮一家嘅人。我哋嘅光係要俾人看見嘅，唔係匿埋嘅，唔係擺喺角落頭嘅，唔係揾啲嘢冚住嘅。我哋嘅光必須要照耀，就好似明亮嘅燈台一樣。求主都幫助我哋時時為主發光，為主成為明光照耀。喺2025年，雖然我哋曾經都有好多做得唔好嘅事，或者你好唔滿意呢一年，或者你覺得你嘅見證未夠，求主幫助我哋而家就立志，喺未來好快嚟到嘅2026年新嘅一年，我哋成為光，照在眾人面前。我哋要做世上嘅光，世上嘅鹽。耶穌話：你哋係世上嘅光，世上嘅鹽。係啊，即係我哋嘅身份本來就係噶啦，唔使扮噶。係
我哋就係光，光嘅特質就係光一到黑暗就走開。鹽係調和，叫啲食物更有味道，防腐嘅。喺今日呢個充滿紛爭、充滿衝突嘅世界，我哋好需要有調和作用。求主讓我哋喺2026年好似光一樣，喺黑暗嘅地方，喺一個黑暗嘅角落裏邊，只要你拎住個電筒入去，拎住支蠟燭入去，即刻成個房光晒啊！求主叫我哋成為明光，照耀喺呢個黑暗嘅世代，讓我哋成為鹽，可以調味，可以發揮防腐嘅作用。願天父使用你，使用我，使用我哋每一個人，喺新嘅一年，我哋都做主美好嘅見證人。願天父賜福俾各位。